歡迎大家嚟咁短嘅 video 啦，我係 Mikuru。咁今日呢，唔好講呢個字啦，同大家講先啦。最近呢，有啲人就話我呢講嘢啊，有啲甩甩咳咳啦，所以我就今次就會講得好大聲，唔係即係講清楚啲。今日我哋就玩呢個叫佛林島，應該係啦。最後介紹呢個本來探索年紀物，本圖唔知唔多年紀，並且寫咗之後就冇得做本圖啦。你嘅身份呢架係你嘅海盜船，你就係呢度嘅海盜船長，而你嘅目的地就係為咗寶藏。船員就報告話啦，船長，我哋發現咗一座島，寫咗張地圖，就喺咗船長出度。同時，我哋仲發現咗呢座島埋藏咗一個偉大嘅海盜愛德華另奪的財富。你快啲去船外睇下啦！規則教和平，唔好作弊，唔好作死。重要信息：地圖地支持單人，並且死後無法進行本圖。同時也不要嘗試解除藥水效果。呢個咩嚟㗎？就咁啦，即係話畫嘢會畫得慢啲咯，例如畫木啦咁啊，而家係畫得好慢，好似畫緊呢個鑽石咁樣。已經授權多往我世界盒子嚴禁轉載。提示：注下周圍你可能發現咗啲乜嘢，比如呢個木牌嘅上方，有一掣喎，咁但係你去睇下先。提示：雖然你冇得破壞方法，但係可以取到物品展示框上面嘅嘢啦，即係咁樣啦。其實呢個應該係皮夾嚟嘅，黑色㗎，後邊有黑色啊。關於更多，如果對本人地圖有意見嘅話，歡迎評論、反覆或者反饋。雖然我可能冇時間回覆，但係我都會關注評論中嘅意見，或者你嘅寶貴意見可能會喺下個作品被採用。同時感謝下載本圖嘅玩家。地圖作者圖納迪咩唔記得咗。咁我哋就開文啦吧。船長祝你好運啊！我哋為你準備咗船隻。我哋就出發啦。呢個廢居然嘅話，我可以發現啲咩 iPhone 啫，咁係是但啦，咁樣都好嘅。被遺忘嘅形象，呢啲似乎係愛德華留低嘅藏寶線索啊！愛德華的物品箱，一個通貨圖或者一樣都可以嘅。呢個都算古色嘅啩，有啲都算古色。呢個似乎就係一提供嘅地點啦。收藏精華。井水魚，但係我都揾翻啲相先。
啦，咁我就上去井水嗰邊啊。井水我見到一棟就起咗嘅東西先上啦。井水，我哋而家去揾井水。啊！嗰度，揾到。呢個死啦！乾涸的水井啊！我哋由呢邊慢慢落先。呢個寶箱水瓶似乎會有用喎。你睇下燈塔我記得係都見過嘅，熟悉嘅，係啦。哎呀，死爬唔到水啊！算啦，我都係咁佢話咧就係燈塔就應該嗰個啦，嗰個好高嘅。我諗呢做啲小嘅地方做得好有心思啦，因為呢個咁大搜索場都可以話搜索啩。我哋就我爬上去就咁啦。咁其實咧做咗呢個圖咧，哎呀做咗呢個圖都應該花咗唔少。好煩啊！咁做咗呢個圖應該花咗唔少心思，唔好啦。呢個唔係燈塔嚟嘅咩？哦。嗰度都有個燈塔，但唔知係邊個。其實呢個地圖有好多個燈塔。上啦！我哋去到高啲嘅地方度就可以去啦。之後就咁樣，哎呀！跌咗我哋添。佢應該好似啱啱咁樣，我就可以使用呢個方法慢慢上去。呢度，好煩啊！我就睇下呢度，好似啱啱咁樣，但係有啲嘢個燈塔會放咗喺邊呢？我試下跑先，跑應該 OK 嘅。高度第一個真嘅燈塔，可能呢個都係大啲。仲有呢個唔係燈塔咩？咁高，有可能啊，但係我唔確定，上呢棵樹係可以上到去，但係要諗辦法點樣上到棵樹。其實隔離嗰棵樹應該 OK 啊。
我哋而家要揾個燈塔喺下邊，我睇下咩方法可以落到去先。啊！個係咁啊？點解咁對啊？算啦，我哋去前面呢度古洞嘅我哋，其實唔可以生魚。啊！揾到啦 ！Oh my god！你咪叫我爬上呢棟嘢啊！我以為係嗰啲掛咗喺樹嗰啲燈塔咧。Yes， 我入到嚟啦。遺忘嘅皮靴。呢度仲有冇嘢就可以上去啦。呢個叫做可以十分破啦，咁就要跑啦。Parkour，我最憎 Parkour。對面都冇嘢，但係可以上去。就呢度睇下先，呢度有個箱。洞穴啊！洞穴邊度有啊？好似唔係會上返先可以揾到出口先。洞穴，唉，係貓卡嘅世界，邊度都有洞穴啦。唉，度啊嘛，唔係，其實嗰上面少少嘅，我哋可唔可以上去睇下？要得喎，我哋去到邊呢度？嚟睇睇。啊！果然啊，喂，唔好咁啊嘛，好恐怖喎！係先，有啲嗰度佢硬啊，但係我要諗下，做翻幾個人之後先擺咗，係塞住。喂，真係點嚟啊？但係我哋而家揾咗密室處喺邊先？密室，呢度唔係啊。密室嘅。我唔要密室喎。好難喎！大家咁，我暫停一陣，我要上網睇下。因為我哋而家罷工啦，咁我哋就卸咗睇先。冇嘢發生啦。中筆咯。係啦，咁大家今次地圖就完啦，因為咧我揾唔到密室啦，所以咧就咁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今次呢度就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